2004年嘅第三題有一個 f(x) 嘅函數啦，問你 f(x 加一減 f(x)， 逐句計啦 ，f(x 加一即係將 x 嘅位置換做 x 加一啦。咁因此你一換之下咧，呢個就係 x 加一嘅二次減 x 加一再加一，即是呢一嚿啦。咁我哋將佢 x 加一嘅二次拆開佢 ，x 二次加二 x 加一，呢個又拆開佢減 x 減一加一，整理一下係呢一嚿。f(x) 是頭先原來呢、這、一個兩個對減，呢度咧通常個位置就係蝦，你要擺個括號，小心啲，呢度加翻個括號就冇問題噶啦。f(x) 加一頭先計過嗰、那個 f(x) 上面嗰、那個加個括號，前面有個減號，整理完之後答案2x，c。